今次咧就係裝個門勾住到門咧，等佢唔好咧大風嘭啊喐啊，整到道門壞。揾支筆度好位，然後 mark 翻兩個窿嘅點，咁就可以準備轉啦。轉之前咧就要喺個轉嘴嗰度咧就同個塞咧就膠塞咧度好個位嘅，差唔多長度咧就揾個膠紙 mark 咗佢，等佢唔好咧轉得太過深，跟住咧個膠塞咧就會塞咗太入。另外嗰邊就一樣係咁做法啦，mark 位啦，咁就跟住做咯。咧就好似呢啲嘅膠啦，係好強力嘅，專係室外用嘅，或者係用呢啲雙面膠紙都可以嘅。呢啲係室外用，好強力嘅。仲要記住唔係淨係門框嗰個表面要清潔啦，另外呢個勾嗰邊嘅個表面都需要清潔咗先至黐嘅。